大家好，今日係2026年啦，2月1號啦，咁啊星期日啦，咁小弟冇嘢做啦，咁啊食完飯晏晝，咁啊走咗去睇 Facebook，咁啊多謝個 Allen Sport 嗰度啦，咁啊見到一對想買翻轉頭嘅波鞋，咁啊話有 discount，咁啊即刻掃啦，即刻落去揾啦。咁呢隻就係 Jordan 嘅。至於 Jordan 第幾代嘅話呢，其實我本人最中意嗰隻係7代，7代真係好舒服，係啦。至於我今次開箱開邊對呢？咁樣係啦，咁啊都可以開啦，開始。哎呀，咁係邊對呢？咁樣，嘿，噔噔，冇錯，就係8代啦。第8代呢代呢，其實呢，嗱，而家賣嗰個價呢，其實係抵嘅。白色，而家賣嗰個係1400幾。咁啊，如果我係2093年，我唔記得咗啦。嗰陣原來頭先同啲 friend 傾開偈，佢哋話，我話嗰陣我咪賣899，係啊，因為嗰時候我仲係喺 Maryfrom 係喺太古城嗰個 Maryfrom 嗰度買，即係而家係 GQ Dawson 嗰個位咯，係啊，嗰陣時買嗰對黑色，白色係後尾先出嘅。咁而家白色呢對咧就係 Space Jam 咧，兔仔着嗰對，咁我見到黑色嗰對以前都有啦，咁啊見白色呢對又 OK 嘅，咪買嚟襯下咯，咁樣係啊。咁而家都唔會再嚟打波啦，不過着嚟係行下街啊，都可能嫌佢重嘅，不過唔理啊，買翻嚟先再算啦，係啊。都可能會係打波嘅，正所謂而家啲老人家接近5張嘢，打波都唔使同人衝噶啦，都係攞嚟襯嘅啫，係啦。咁啊，今日開心分享住咁多先啦，係啦。咁好啦，拜拜。